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2020年9月23号，咁啊星期三嚟嘅，咁啊继续咧有我 John Connor 同大家讲播。嗱，咁咧呢节咧就系单人讲播吓，咁啊呢排咧其实就系因为咧即系搞呢个英国嘅香港人合作社嘅问题，咁啊有好多事项需要处理啊，咁啊所以咧即系呢排会比较繁忙，咁所以多数啲节目咧。即係都係會留俾阿 Tony 去錄啦，咁啊，即係會有最少有一兩節咧，咁就會聯合廣播嘅時候，咁啊會一齊講嚇，咁啊呢一節咧，咁啊抽到時間咧，咁啊想同大家講新聞。好啦，咁啊繼續講呢單新聞之前咧，咁啊希望大家咧繼續就支持六部曲啦。好啦，呢單新聞咧，即係一單又係中國大陸出事嘅新聞。事源咧，呢個叫做瑞典國營嘅呢個航天機構啊，瑞典空間公司啊，咁啊叫做 SSC，咁咧就喺星期一咧，就係9月21号嘅時候咧，咁就話，咁佢哋同假如同中國大陸簽嘅合約咧，去到到期嘅時候咧，咁就正式咧決定咧就唔再同中國大陸咧就係咧再去續約。咁呢一個瑞典嘅空間公司咧，其實就一路咧就用緊咧。喺位於呢一個西澳洲嘅呢一個地面觀測站咧，就係幫咧呢一個中國咧就係操控呢個衛星嘅。咁喺星期一嘅時候咧，咁呢一個路透社報導咧就係話呢一間公司咧就決定咧唔再延長咧俾中國咧就係使用呢一個西澳洲嘅戰略性太空觀測站嘅合同。咁啊，當然大家見到即係呢個信息，咁當然好開心啦，係咪？咁啊，大家都會認為即係瑞典公司即係呢一個決定咧，咁啊同咧呢一個國際嘅局勢咧，咁啊好有關係。嗱，坊間一定會有一個評論，即係一個最基本嘅評論就係會話咧，即係大陸咧，即係對於中國大陸以後啦，好啦，探索太空同埋探索咧，即係呢一個地球表面嘅太平洋同埋地區。嘅呢啲能力咧就會下降嗱，其實唔係咁簡單嘅，即係除咗你話對於中國大陸探索外太空有影響之外，實際上大陸嘅呢一啲即係所謂太空計劃咧，呢啲咁嘅觀測站咧，實質上咧嘅軍事用途係往往係更加多嘅。好啦，咁咧根據路透社個報導咧，呢一個瑞典空間公司咧就咁樣講嘅。喺2000年嗰陣時開始咧，咁就同中國咧簽訂呢一個即係太空觀測站嘅使用權嘅合同以嚟咧，嗰個地緣政治局勢咧就起咗呢個根本嘅變化，咁咧就越嚟越難咧對於中國嘅市場咧去做一個評估。咁啊，呢啲合同咧就包括咧呢個觀測呢個天氣啦、地球探測衛星啦。咁而呢間公司就冇透露咧關於呢個合約裏邊嘅內容嘅進一步嘅詳情嘅。咁亦都冇透露到咧，到底個合同入邊咧，到底其實幫咗幾多，即係去營運呢一個中國大陸嘅衛星嘅。咁而睇翻資料咧，就會發現咧，呢一個位於西澳洲嘅呢一個觀測站咧，其實佢嘅旁邊咧，原來就係另一座嘅衛星觀測站嚟嘅。咁呢個衛星站咧，主要嘅客户咧，其實就係美國同埋美國嘅太空總署，即係呢個 NASA 嚟嘅。好啦，咁啊，當呢個記者咧，即係正式咧向呢一間瑞典空間公司咧，就係查詢，即係佢嗰個點解即係要終止去續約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咁咧嗰個空間公司咧個回覆就係話咧，佢個考慮咧就考慮到關於整個世界整體地緣政治形成嘅一個叫中國市場複雜性啊，咁所以咧，即係瑞典呢個公司就決定咧。即係嚟緊未來嘅時間咧，都會聚焦喺其他嘅市場簡單啲嚟講，即係一句講晒咁啊，就係唔做你中國大陸生意，因為做你中國大陸生意要衡量嘅風險係唔細，而且實際上係咪淨係一個生意風險咁簡單咧？你背後即係到底大陸其實做幾多嘢係同軍事上有關咧？我相信其實呢、這個。即係瑞典空間公司咧，其實係相當之清楚嘅。好啦，咁啊睇翻咧，即係中國大陸咧喺呢個外太空嗰個擴張能力咧，
咁啊，包括其中一個即係最有名嘅系統咧，就叫北斗導航系統啦。咁大家都知，即係北斗導航系統咧，就係一套咧針對住美國嘅呢一個 GPS 大陸咧嗱，每一樣嘢都針對住美國而嚟嘅，每一樣嘢都係向美國學習，因為佢嘅目標其實就要學美國要超越美國，所以美國有傲視全球嘅 GPS。中國大陸就要自己發展一套北斗導航系統，咁而呢一套系統咧，其實講咗好耐噶啦。咁如果即係你冇足夠嘅太空站、太空觀測站去幫你嗰啲衛星去協助你去個技術，去即係去幫你去鋪嗰個網絡，咁其實咧，即係你嗰個北斗導航系統係咪真係可以鋪到好似？即係美國嘅 GPS 咁咧，我相信咧，即係以往咧佢講嘅時候咧就好犀利嚇，實際上咧係咪真係做到咧？咁你大家睇下解放軍你就知啦。其實，咁你睇翻資料，到底北斗導航系統其實係即係咩系統咧？咁其實咧佢個北斗導航系統就咁嘅。嗱咁樣佢有一個咧叫北斗一號系統，咁咧就係由三粒咧衛星咧提供咧一個區域嘅定位服務嘅。好啦，咁去到發展到第二代嘅時候咧，佢有個叫做北斗二號系統。咁北斗二號系統咧就有16粒人造衛星啊，咁啊喺全球嘅衛星嗰個導航系統嚟嘅。咁咧其中咧有6粒咧就係所謂喺呢個叫做靜止軌道嚇，咁啊另外嗰6粒咧就喺呢個傾斜地球同步軌道，咁而4粒咧就喺呢個叫中地球軌道。好啦，咁啊呢個叫地球靜止軌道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咧。嗰粒衛星咧就係嗰個回轉嘅速度啊，即係佢咧，即係打圈嗰個速度咧，其實咧個運行咧就同地球嗰個自轉咧就啱啱好係一樣嘅。即係換句話講，地球轉一圈嘅時候咧，嗰粒衛星嗰粒軌道咧就係啱啱好咧就係圍繞咗一圈嘅。咁個好處係咩咧？咁簡單啲嚟講，嗰粒衛星咧就同地球嘅地面嘅觀測咧係完全係一樣嘅。即係換句話講。佢係冇改變過個位置嘅，咁啊當然個好處就係唔會影響佢接收即係呢個衛星嘅信號啦。好啦，咁啊去到第三代系統嗰陣時咧，就係叫做呢一個叫北斗三號系統啦。咁去到第三號系統啦，就由24粒啦，叫做中原軌道衛星咧，就去構成嗰套系統嘅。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北斗導航系統咧最需要咧就係一啲即係同接收發射咗上地球嘅呢啲衛星咧，即係要做一個即係接收佢嗰個信號因為咧即係衛星咧就負責去做全球定位啊嘛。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發射上去呢個太空嘅衛星越多，咁你理論上咧嗰個定位就應該係越準確嘅。好啦，咁大家都知啦，真真正正咧，即係點解要搞咁多衛星系統咧、導航系統？導航呢啲衛星去到咁專業嘅導航咧，就當然就唔係攞嚟俾你揸車嗰啲導航用啦嚇。實際上咁樣嘅系統咧，真真正正嘅用途咧，就係軍事用途嚇。咁咧喺呢一個即係央視嘅節目嗰度，亦都有介紹咧，呢個叫東風41型洲際彈道導彈啊。咁啊，亦都係因為咧，即係北斗系統咧。即係個網絡已經覆蓋咗全地球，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啲咁樣嘅武器，先至可以精準咁向住世界嘅每一個角落啊咁樣發射。嗱，所以咧，真真正正成個外太空計劃咧，就係軍事用途嘅計劃嚟嘅。好啦，咁講咗咁耐咧，所以翻去呢個本節最開頭。嗱，如果咧，即係你租唔到咧一啲咁重要嘅。即係發射站呢、這個觀測站嘅位置咧，咁咧對好明顯對於你嗰啲咧衛星系統咧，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打擊嚟嘅。咁所以其實簡單啲嚟講，瑞典就係因為即係軍事上不能夠再容許你中國大陸即係再去發展呢啲技術嘅時候咧，係形成一個即係同全世界作對用喺軍事上用途上面嘅做法。咁所以咧，瑞典先真真正正咧係要取消同你嗰個續約。好咁咧，嚟緊咧，即係再有再新啲嘅一啲即係消息咧，同埋分析咧，咁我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呢次講到呢度，拜拜。